咁咧，而家以下我哋有個反應咧，就係將 powder 嘅 calcium carbonate 即係加落去呢個 excess 嘅 acid 度。咁當然啦，佢就會生成咗 CO2，而佢個 volume 咧就會我哋會記錄噶啦。咁隨住唔同時間咧，佢個 volume 個改變咧就會好似以下落嚟咁樣啦。咁即係話咧，去到咧大約50秒左右咧，佢就完成個反應啦。個 volume 咧就係100cm 級嘅。咁我哋記得先。咁然後咧，而家嗰個 experiment 咧就再做多一次。不過今次咧就係重點係用緊呢個一樣嘅 mass 啦，即係大家都係10 gram 啦，例如話嘅啫。咁但係佢係用緊 granule instead of powder 嘅狀態喎。咁即係話咧，而家如果你咁睇嘅話咧，啲 HCl 咧去掂到本身可以掂到嗰個 surface 咧，就會係可以包裹住呢度啦，係可以掂到啦，係咪？呢啲 powder 嚟嘅，佢表面咧都有好多 surface 咧去掂得到佢嗰啲 HCl 啦。但係問題係，如果你將佢變咗做 granule 之後咧，佢只有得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掂到咧嗰個嘅HCl 嘅啫。咁所以咧，而家由於嗰個 surface area 咧係低咗啦，咁所以咧令到佢又少咗嗰個 number of effective collision 嘅喎。Per unit time，咁即係話咧個 rate 咧都會有所下降嘅。咁所以佢嗰個過程咧應該係要耐過50秒啊。呢個50秒冇變化過啦，唔啱啦。呢個都係50秒左右做完反應。呢個甚至乎咧係再早啲啊，早過50秒喎。咁呢個都唔啱啦。咁呢個咧就正確啲，因為佢大約咧可能後多些少咧，後過50秒咧之後先至做完成個反應咧就正確。而且咧我哋再 check 咧就係由於佢有 same mass 嘅calcium carbonate 咧，亦都即係話咧佢個 mole 數咧數量應該係一樣，亦都佢最尾產生嘅 CO2 都係會係一樣嘅 volume，就係100嘅。咁我哋 check 多次先，最尾咧 dot 咧 option dot 咧都即確係會生成到100 cm 級嘅CO2 出嚟嘅。咁所以咧答案就會係 dot。